歡迎你哋返到嚟我嘅小畫室，我係小畫家露比。我哋今日繼續一齊畫畫。我哋今日嚟畫復活兔同埋裝滿復活蛋嘅籃。你哋準備好紙同筆未啊？我哋開始啦。我哋先畫一個大蝴蝶結，然後畫一對兔耳，之後畫一個大圓形嘅頭，然後畫一對眼睛，鼻、嘴巴同腮紅，然後畫兩個大 U 型做向下放嘅手，之後畫一個橫嘅橢圓形做籃嘅邊邊，中間畫一個C字做紐紋，然後畫埋下面個籃。個籃畫斜紋格仔線圖案。然後喺上面畫幾個復活蛋。復活蛋可以發揮創意，畫自己想畫嘅圖案，可以畫花邊、色澤線條、間條、波浪線條，中間再加圓形、心心等圖案。上面畫一個大半圓做籃嘅手抽，之後就可以上色啦。最後貼埋貼紙做裝飾就完成啦。完成。想繼續跟住我哋一齊畫畫，記住 like、訂閱、分享我哋個頻道啦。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